我其實唔係太想咁樣喺中間咁樣入，咁可能之後追嗰啲人就冇得直接睇一話就。GL 係 Gordon Ramsay 啊，咁我一定係一個好中意屌鳩人嘅人啊。睇一睇個開頭咯，咁呢啲係咩嚟噶？等等，嗰個中間係 Jasmine 嚟嘅，所以崩壞同審判到底係乜嘢咧？我覺得好認真啊！呢度唔係，有人話認真，邊話我覺得好用心啊！即係譬如咧，淺見同主任傾偈咧，即係明明次佢哋都係喺呢度傾偈啫嘛，但係佢都畫咗好多幅唔同嘅圖咯。咁人真係期待呢啲嘢發生咩？咁係代表世界上真係有唔少人都好想聽日世界就毀滅啊！話說 Jasmine 同我講啦，嗰個參加旅行團嘅 Gasmar 先生失咗蹤。現場最後留低咧，好似得呢張光明卡咋。啊，我遮我主任啊，可唔可以遮住主任啊？嚟傾正經嘢啦，今次收到係委託，係希望我哋鑑定某個咒物，到時會係我負責鑑定。今次係委託人叫微奇潤，哦，嗰個成日網購嗰個名人係嘛？詛咒嘅手指20條，結果根本好弱咯。啊，唔可以劇透大家。等等，微奇潤幾眉清目秀喎，呢個仆街原來都幾眉清目秀喎。我將傳說中個箱攞到手啦，如果係真嘅，應該好有價值，因為好值錢噶，所以我先嚟搵我嚟鑑定嘛，保證過就可以賣得更加貴噶啦。保證？我哋中心個 channel 啊，喺呢個圈入邊啊，超級有人氣咯。只要主任認定係真嘅話，一定有 fans 願意花大錢買。阿美男人本人我哋可以睇下佢有冇 PS 啊？唔係喎，本人都真係咁靚仔喎，冇 PS 喎，但係應該係好濃妝咯。我想講啲男公關都好濃妝。我哋係都市傳說解體中心嘅調查員咯。我叫福來淺見。喂，你來，快嚟斟茶俾人啊！叫女朋友斟茶俾我哋。呢幅好可愛啊！不過咧，我總算放心啦。咁個微奇先生你冇乜大礙喎。我自己冇乜嘢嘅，但我女朋友好似中咗詛咒咯。吓？咁你仲叫佢斟茶俾你哋？咩話？喂，你來，有人送包裹嚟啦，去幫我拎啊！靚仔，唔係咯，去撲街咯，係咁喺度洗自己條女，唔得。雖然美男好似冇中咩詛咒，但我實在唔係太中意呢種人，我都唔中意啊 Jasmine 我都唔中意啊。速遞員都係重要角色嚟喎，佢有名喎，今次個樣變殘唔係詛咒嚟，哇，好差。你就係啊美男潤嗰啲咁嘅男朋友啊，食屎啊！我叫伊藤啊，喺呢區嘅送貨員。咩嚟送貨啊？廢話，淺見。非常我就唔答你，走咗去算啦。由出貨到入貨到回收退貨嘅嘢，全部都係由我嚟處理啊！哇，辛苦晒。你哋日日都要送貨，應該好攰噶咯。係啊，最近完全冇人咯，家我就係攰死啦。不過偶然都會放假嘅。唔使做嗰陣時，咪喺屋企飲下酒咁咯。點解你要對一個素未謀面嘅淺見講咁多嘢？我等等。女朋友唔止係殘咁簡單，女朋友好病喎，大家。多謝你哋啱啱招待嘅茶點喎，而且 Jasmine 覺得啲餅乾好好食啊。哇，餅乾嘅酒香好濃厚啊。想問下你有冇睇個箱入邊裝咗啲乜嘢啊？我冇睇啊，我明明冇睇，但係有嘢喺個箱嗰度爬咗出嚟啊。你喺度講乜嘢啊？有個身體好似蛇咁樣。而且同外箱上面花紋好似嘅生物喺個箱嘅罅縫入邊捐咗出嚟，而家仲諗住捐入我身體入邊。咩話？有蛇？太詭異啦！話有個紅色個箱就係咒物，睇到真係好詭異，好唔想靠近。而且仲有好多蟲嘅屍體喺箱隔籬，點解會咁樣嘅？為咗保險起見，但係唔好亂掂住先啦。我啲 product 咧標榜美容與健康 ，product 嘅原料都係經過精心挑選嘅。好似我本身咧就好注重健康，我唔食煙飲酒，都唔食到健康有害嘅嘢。咁嗰啲有酒香嘅餅乾咧，你內小姐好似真係被詛咒咗喎。哦，咁啊，咁嗰樣嘢咪好有可能係真。哇，仆街賤人垃圾渣男啊，好差。聽講咧咩又拎住嗰個箱嘅家族最後死晒嘛，應該係咁啦。死晒？呢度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大家呢個殘影係咩意象啊？乜嘢啊？哇！等等，門口又發生咩事啊？
哇！有啲奇怪嘅殘影喺箱側邊啊，感覺睇落咗眼都開始花咯。係奇怪花紋造成嘅？呢個殘影係咩意思啊？係咪風扇？今次嘅咒物有咩外觀呢？係有花紋嘅箱，個箱就係咒物嚟噶啦。個咒物睇落咧係一個又舊又有奇怪花紋嘅紅色箱，一個神秘嘅花紋，聽講係佢哋用嚟同神明溝通嘅媒介。可唔可以請你描述下而家呢個箱嘅狀態呢？上面貼住符咒，而且冇人打開過。李來小姐好似打開過箱，你唔好咁樣屈鳩李來小姐好唔好啊？好差。上面貼咗符咒，而且冇人打開過。但眉奇先生同李來小姐好似都有掂過個箱。呢個係好重要嘅程度。個箱未打開嘅話，後果真係不堪設想。啲紅色箱具體而言有咩傳說呢？令到成個家族滅門，係啊，係一個冚家產箱啊！目前已經有接近佢嘅人開始出現某啲症狀。咁淺見係邊個已經可以受到詛咒影響呢？咪，話答我啊，李來小姐咯，我睇到身體好唔舒服啊，而且我話佢睇見箱入邊有蛇爬咗出嚟。而家仲捐入我身體入邊，有蛇捐入我身體入邊，聽到好似有啲色色咁樣，大家覺唔覺？即係對女性有效嘅詛咒，而且仲係一個箱，令到村入邊有權勢一族滅門嘅傳說。由種種跡象嚟推斷，今次嘅都市傳說就係唔係啊！你唔好覺得我亂講，因為都市傳說呢啲嘢同啲色情成分有關係，一啲都唔出奇。Kotori Bako 取子箱，有個長年受到排擠嘅部落居民，為咗令村長一家絕後，於是製作咗放入死嬰手指嘅箱。呢個就係取子箱嘅由來。呢個咒物只會詛咒箱附近嘅女性同埋小朋友，男性就不受影響。根據故事嘅描述，佢係會因為內臟被攪碎而死。Oh my gosh！ 唔識啦，大家唔識啦。唔係嗰種啊，條蛇捐入嚟唔係同你做色嘅事啊，係會搞碎你啲內臟啊，點算好啊？係一條好暴力嘅蛇啊！大家，阿健，我同你講啦，做乜嘢啊？我啱啱咧，好似唔小心掂到個箱啊！Jasmine 好驚啊！唔係咯，我想講咧，好明顯咧。就係嗰啲餅有問題咯，即係嗰啲有酒香嘅餅呢，可能係擺得太耐過期，所以佢哋兩個先唔舒服，唔係咁樣咩？然之後福來自己冇食嘛，然之後美男潤都話自己滴酒不沾咁，所以佢都冇食嘛，擺明就係啲餅乾啦，大家。西谷先生，唔好意思啊，可唔可以請你開門啊？根本就冇鎖門，冇回應喎，佢唔可以入邊死咗嘛？人恐怖個鬼啊！大家，我覺得我開始思考唔到咯。Jasmine 之後嘅調查就交俾我啦。為咗解開我詛咒，我努力問咗村喺邊啲啦。我屌西谷成個人都好不安咯，我想講。做咩你對箱仲要了解有幾多啊？個箱呢？箱係嘛？個箱好神聖啊！入面啲花紋係神明嘅花紋嚟啊！拍咗啲嘢喎，已經佢黐咗咗線喎，係啊，佢黐咗咗線啊，點算好啊？佢送咗西谷食字俾我定，點解要咁樣？我覺得好奇怪啊，唔好啊，嘔心啊！完全詛咒手冊，咁咪需要作者又係如月老，而家上面仲有簽名，東西谷先生係個 fans 嚟噶，又係如月老啊，又係如月老搞出嚟嘅，大家一旦觸碰到詛咒，就冇辦法恢復到原本狀態。如果詛咒係源自於他人嘅恨意，咁就冇辦法根除詛咒。佢係冇希望啊！真係冇其他辦法咩？掛軸嚟噶，收買全新嘅桐木箱入邊要賣嘅商品呢，果然外觀維持得好好啊！上面畫嘅係箱，有啲奇怪嘅花紋喺個箱嗰度走咗出嚟。呢樣嘢同埋個紅色箱一定係嚟自同一個地方噶。你對呢個掛軸上面嘅畫有冇印象啊？係箱啊！嗰啲喺箱嗰度爬咗出嚟啊！咁你喺邊度搵到呢樣噶？倉庫村入邊宅第嘅倉庫入邊搵到啊！佢同我箱俾人放埋一齊啊！
呢個掛軸同紅色箱一樣，都喺村嗰度拎出嚟噶。呢個包住茶碗嘅包裝紙，原來係村入面走官嘅日曆，而且上面有寫地址啊，去咗疾蟲村啊。哦，我哋下次可以去呢度調查啦。神仔嚟降臨啦，已經冇人走得甩嘅啦，走唔甩啦。西谷先生，啊，佢黐 Q 咗線啊！我唔係話呢個 game 唔係真係有人死嘅話，唔會有啊！我嘅心情真係唔會有啊！所以西谷先生仲未死哦。啊，佢未死啊，應該係心肌梗塞之類啦。哇！等等，村民大叔，村民個樣仲不安咯，點算好啊？你好啊，淺見你見到呢個阿叔，呢個外形，呢個 visual。你係可以你好啊，千祈好有勇氣啊！大家，我要向佢好好地學習。村民成個 E.T. 咁，我唔准你歧視外星人。條村有冇詛咒唔知，但係一定有輻射，話好失禮啊！你歧視人嘅樣，呢個阿伯咧喺拉官方貼圖先用得最高。咁呢個阿伯嘅樣係比較適合做貼圖嘅，即係外星人都認同呢啲樣係做貼圖好方便。即係你無論係點樣難以言喻，你都可以就咁掟個阿伯出嚟 hea 鳩人咯。係詛咒對成年男性應該無效喎。而且點解我都冇被詛咒嘅？係啊，你而家連詛咒嘅症狀都冇，的確係有啲不可思議。呢度睇宅大內應該仲有啲線索嘅。我知道啦。咁請你多多保重啊！喂，啲人唔好成日突然之間出現好唔好？我覺得人驚啊！呢個又中輻射係嘛？哇，好差，好差，好差！屌，一日最衰都係你哋搞到我都咁樣亂講嘢啦！你好想送呢個白色紙俾丁，可唔可以唔收啊？可唔可以唔收啊？呢位小姐，我姓田山，喺呢座宅地管理員嚟嘅。呢座大馬家宅地嘅主人呢，差唔多10年前之前就過咗身啦。而家冇任何人住喺度啊，你進行參觀啦。大馬修藏呢，喺屋企係獨生子嚟嘅。好老實講，佢就係靠屋企遺產嚟生存嘅咯。我咁大年紀又唔結婚，成日不務正業，再搞到自己精神有問題。佢嗰陣時失蹤咗一排，我真係睇佢，結果發現咧，佢心肌梗塞死咗喺倉庫，又係心肌梗塞死咗喺倉庫度啊！怪屋入面嗰幾張相嗰啲人呢，係咪就係大馬家嘅祖先啊？係啊，最左邊嗰個呢，輪廓好深嗰個人呢，就係大馬林藏咯，大馬家上代村長啊！佢喺2戰之前呢，同南美做咗啲貿易啦，累積咗好多錢嘅。佢都係呢度嘅大地主嚟嘅，呢座宅地同埋倉庫啦，就係林藏嗰陣時起好嘅。但係咧，佢又係一個脾氣好差，成日飲醉酒嘅人，好似好多人都睇佢唔順眼。不過精神好似都有啲問題，而且咧，聽到最後都係同樣死於心臟病。林藏先生都係因為心臟病死嘅。淺見喺對話中做到好似得5歲智力咁，就係咁樣先至令人卸下心防嘛。你識條切咩？問人嘢嘅嘢。入面好暗喎。開住門啦。咁樣咧，感覺好似比較有光線。如果詛咒之箱喺呢度嘅話，咁呢度應該揾得到解咒嘅方法只係噶。好，即刻開始調。What is going on？ 呢度好似係牆。咩嚟噶？喺射啊！呢啲情節咧，登推薦喺 TV 上面見得，我唔知係睇開乜嘢。唔係詛咒啊！咁高科技啊！係咩嚟噶？冇光同戴眼鏡，咁佢個眼鏡唔係用我哋個常識嚟睇嘛？小姐，你冇嘢話？點解困住自己喺入邊啊？田山先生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啊，應該冇蛇喺我手上邊咯。你係咪嚇到懵咗啊？我咩都睇唔到喎。碟上面仲有一堆巢得好似樹枝咁嘅嘢，呢個點睇都係香料或者藥草嘅製作咁上下啦。呢又細又長又巢嘅嘢，唔通係人類嘅手指？Sukuna 咩？又嚟又咒術迴戰。等，原來係乾燥嘅植物嚟咗，真係嚇死！呢個花紋同紅色箱上面嘅嘢一樣啊！西谷先生好似講過係神明嘅花紋，唔知田山先生認唔認識呢個花紋呢？嗰個人應該係西谷先生嚟話，佢搬咗呢個大箱出去，嗰個箱入面裝啲乜嘢呢？
西谷先生咧係咪又喺倉庫嗰度咧？搬走幾個大箱啊？大箱？哦，有啊，你話裝茶葉嗰啲箱嘛？裏邊咧好多茶葉啊，全部都係林藏當年自己親手製作嘅茶葉。西谷佢好似講過要將啲茶葉轉賣俾其他人嘅，係茶葉工房啊！大家，佢話咧我做網購嘅人咧喺網上面咧賣好多嘢食嘢飲咁樣。網購。嗰咪眉奇先生，我喺林藏先生個日記入邊咧，發現咗入邊寫咗可以寫見到神明嘅方法。佢話要你切手指之後去曬乾啊！林藏先生唔會真係將人類嘅手指？哦，唔係，你搞錯咗啦。書上面寫嘅手指咧，應該係指嗰邊嗰啲藤蔓啊。藤蔓？你話喺神壇上面嘅植物啊？林藏先生咧會將啲藤蔓磨碎，然之後去熬煮，好似用茶葉沖茶咁。我有請佢俾我睇過啊，都係有啲似手指嘅。係食物嘅組合啊！淨係得飲茶或者飲酒嘅話，咩都唔會發生。但如果同時飲咗呢兩樣嘢，就會引發詛咒嘅症狀，唔可以打開啊！潤咩嚟噶？啊！就係我哋一開始啊，我哋今晚一開始睇見咗異象。呢個箱係俾客退翻嚟嘅嘢嚟嘅，好似冇咩特別奇怪嘅地方。哦，收貨人嘅名唔係寫眉奇，係寫周期。門口咧咪有隻公仔嘅，上面插晒針喎。我突然之間覺得好唔舒服，我覺得隻眼都好痛。喺眉奇先生屋企，仲發現咩可疑嘅嘢咧？門口嘅公仔同埋出貨單上面嘅名，有人喺門口嘅公仔同埋出貨單上面個名施加咗詛咒啊！門口嘅公仔被插滿咗針，然後紙箱出貨單上面收件人嘅名都俾人施加咗詛咒，一步又一步，下晝嗰人慢慢接近咗佢嘅目標。佢下一步又會點行呢？真係好令人期待啊！真係好令人期待咧！主任係零憐憫之情啊！你哋睇下。佢恨不得想殺咗眉奇先生嘅人，喺邊個時間點將相同埋公仔放入個箱嘅呢？將貨物送去眉奇屋嘅時候，喺西谷先生為咗自保 send 俾莉奈小姐張相入邊啦，都冇睇到個封嘅符咒貼喺個箱上邊，即係代表個箱係俾西谷先生帶出疾重村嗰陣時啦，上面冇貼封嗰個符咒喎。你覺得詛咒先眉奇先生幕後黑手到底係邊個呢？第一次嚟呢度嗰時見過送貨員，冰解體。我而家就掹你啲牙，呢個獻俾大蟲子，點算好啊？又係靠 Jasmine 係。如果詛咒嘅源頭係產生自針對特定對象嘅恨意，咁就冇辦法根除詛咒。阿潤，指木警官，件事嘅走向目前都同你就咁嘅差唔多。OK， 真係警察嚟嘅。我諗都係嘅。然之後咧，我需要一次衣櫃啊，可唔可以向你提出申請啊？衣櫃係乜嘢呢？我批准咯。有冇咩嘢困擾緊你？好似有某個人啦，喺度為咗某種目的散布光明卡，所以你覺得都市傳說解體中心都牽涉在內？我仲需要再深入調查啲先至可以俾答案你咯。我明啦，我會通知圖書館員。Jasmine 似乎恢復得差唔多咯。呢張好壞啊！呢張我想我帶埋個紅色箱翻嚟咯。結果根本唔係咩詛咒，只係茶嘅影響啫嘛。做得好，不愧係淺見。
睇嚟今次單案都被卡片預料到喎。仲剩翻最後2張。喺倒數計時歸零嘅時候，我哋有樣睇啊！冇啊，崩壞同審判都即將到來。大重置，大重置，大重置。